咁我而家大約係朝早時間4點半啦，咁咧就準備去吳哥窟啦。咁我就要4點半去睇日出。好啦，出發啦！買飛先。吳哥窟嘅門票咧，其實係可以喺網上買嘅，不過我自己想實際操作一次攞張實體票，咁所以咧我就落咗嚟啦。我用咗3分鐘就搞掂。不過可能因為我唔使排，我衝上嚟嘅時候咧，我已經係第2個咁樣。不過如果你排最尾嘅話，就要啲時間。好啦，而家就係行過去啦。咁首先我哋去睇嘅地方呢，就係小吳哥城，佢呢亦都係保留完整度最高嘅地方。柬埔寨國旗上面嘅寶塔呢，就係出自呢度。吳哥窟係分有小圈、大圈同埋外圈。如果你嚟到唔係好夠時間嘅話，就可以考慮小圈，因為呢，佢係最精華嘅部分。而小吳哥城係12世紀國王蘇利耶拔摩二世花咗37年建成嘅毗濕奴廟。呢度嘅人全部都喺度等日出，但我覺得咁應該冇咩睇，係一個雲。而毗濕奴咧就係印度教嘅神，亦都係因為當時嘅國王信奉印度教。而印度教咧就有3大神，分別就係梵天、濕婆同埋毗濕奴。毗濕奴神本身就係生於海上嘅蓮花葉上，隨住毗濕奴神嘅長大咧，蓮花葉亦都變成咗七頭蛇。咁喺小吳哥城嘅門外咧，就見到好多呢種七頭蛇嘅雕像，亦都有守護神廟嘅意思。印度教就相信世界嘅中心係須彌山，而周圍咧就有大海同埋凡人居住嘅小洲。小吳哥城樹立嘅5座寶塔咧，就係象徵住須彌山嘅5座山峰。而喺印度教徒嘅角度咧，呢度亦都係最接近神嘅地方。呢個位係去緊第3層嘅中心塔，上去嘅呢條樓梯呢，講緊係超過60度，佢亦都有人間去到天堂嘅路嘅意思，而條樓梯咁斜呢，亦都寓意住上天堂嘅路係唔容易。最後小吳哥城呢，佢共有8幅好大嘅壁畫，而呢一幅呢，就係東畫廊嘅北壁。而呢幅係講緊印度神話入面著名嘅攪拌乳海故事，呢邊係天神，中間嘅係毗濕奴神，而另一邊嘅就係修羅神。臨走嘅時候，我哋又再次見到守護神廟嘅七頭蛇啦。跟住去嘅地方呢，就係塔普倫寺啦。佢係由國王都耶拔摩7世喺1186年興建，目的係為咗供奉母親。呢度亦都係 Tomb Raider 拍攝嘅地方。呢座寺嘅另一個特點呢，就係佢同好多嘅大樹融為一體。咁啊，因為以前嘅雀仔呢飛去寺嘅頂嘅時候呢，將種子留喺上面，而附近又有水，生長環境又好好呢，咁所以呢啲大樹呢就生長咗起嚟啦。走到寺嘅中央呢，就係國王母親嘅神像，但係神像呢，就已經唔喺度啦。牆壁上我哋會見到有好多窿窿，據聞以前呢度全部都係放滿寶石，講緊有成4000幾個。不過呢，據聞就係打仗嘅時候已經俾人攞走晒啦。我自己最中意呢，就係塔普倫寺，因為我個人呢中意冒險嘅感覺，而呢度呢，就俾到我呢種感覺啦。最後嘅呢，就係巴容寺，
佢係由國王都耶密摩七世喺1219年為自己所建造。呢度共有54尊微笑嘅神像，每一個神像呢都有4塊面，面嘅表情呢都會有啲唔同嘅。有啲神像呢會係平視，代表宅心仁厚；仰視代表觀望神明；俯視係代表國王嘅威嚴。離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見到寺嘅外邊呢就有幅好大嘅壁畫，講嘅呢就係柬埔寨以前同占婆嘅戰鬥。占婆亦係大概而家越南嘅地方，而我哋見到耳垂比較長嘅呢，嗰啲就係柬埔寨人嘅祖先。呢度亦都記錄咗當時嘅人嘅日常生活，例如係玩劍擊或者係求婚等。又或者係當時嘅學生喺度讀書嘅畫面呢，亦都刻畫咗喺度。咁呢，而家吳哥窟就行完啦，我就返索科水呢度食嘢啦。呢個係高麵炒麵。咧頭先就瞓到黐線啦，咁我而家就去第二個景點，咁就係睇老鼠啦、拆地雷嘅一個博物館嘅。咁而家時間咧就係大約係3點半啦，間嘢就會4點半閂嘅。頭先翻到去嘅時候，大約都係12點半左右。咁其實之後我食完飯之後，我已經瞓咗一段都幾長嘅時間，超攰。而家就好啲。咁咧，我而家就買咗飛啦，而家就喺度第一塔先。咁就要4點鐘先開始有 tour，4點到5點。咁喺未正式開始之前呢，我就喺附近逛下啦。咁呢度除咗有紀念品賣之外呢，仲會展覽唔同各樣嘅地雷。等我買杯咖啡先。呢個係高棉 style 嘅咖啡，飲落係奶味同埋椰子味比較重嘅咖啡。呢度就更加清楚顯示有啲咩類型嘅地雷啦。咁呢喺呢度我哋都得知，原來呢柬埔寨仲有好多嘅人啦，佢哋係受地雷嘅影響而炸傷嘅。咁佢哋就會揾呢種非洲巨樹啦，去幫佢哋發掘啲地雷出嚟並且拆除。而點解唔用狗呢？因為呢佢哋嘅體重呢係比較輕，所以呢即使發掘到地雷，亦都冇咁容易俾地雷炸傷。一般嘅老鼠呢，只係壽命2年至3年，但係呢，佢哋壽命呢係可以去到8、9年嘅。咁所以啦，佢亦都係因為咁樣，佢亦都適合做訓練啦。好啦，咁就 A-pop 嗰度咧就睇完啦，而家就返 hostel 啦。hostel 有個 tour 咧就食 street food 嘅，咁我就想去 join 下。咁咧我就 join 咗 night market 嘅 tour 啦，就會由5點半去到7點，咁就 total 10個人一個 group。咁呢個 tour 咧就分有3個 station 嘅，第一個 station 咧就會帶我哋食開胃菜。咁開胃菜咧就係啲昆蟲嚟嘅，呢個開胃菜都真係開胃。我哋首先逐粒昆蟲試完之後呢，就將啲昆蟲撈埋一齊啦，然之後再一紮咁擺入口度。據聞呢個先係比較正宗嘅食法。
呢個 station 咧應該係食主菜嘅 station。咁當然我哋食嘅就係高棉料理嘅特色主菜啦。最後嘅咧就係甜品環節，因為咧就冇乜太大特別啦，所以我就唔特別做記錄啦。最後就以導遊美妙嘅歌聲作結啦。今條片就到呢度，係咁，拜拜。最後我懷疑佢都係想同我一齊瞓覺噶啦，唉，我唔同佢玩啦，我瞓先啦，你記得都早啲瞓喎。